我可以明明白白話俾你聽，呢首回家根本就係為咗嗰首回家而作嘅。其實你發覺嗰句音對詞㗎嘛？好多弟兄姊妹返咗10年教會、20年教會，佢開始覺得其實個家裏邊好多傷痛嘅。嗱，嗰啲傷痛咧唔一定係我哋故意做出嚟嘅，好多原因。我哋口裏邊講愛，冇一個最好嘅溝通，或者我哋太忙碌啦，收到嗰啲敬拜嘅流程，做嗰啲嘢。今個禮拜原來佢有咩事喎？你冇咁嘅空間。耶穌俾我哋教導，或者耶穌俾我哋嘅吩咐咧，就係咧，佢見到呢班門徒，當佢哋走埋一齊，佢哋唔明白耶穌嘅心意，甚至佢喺嗰陣時嗌緊交啊！點解你做嗰個位，我做嗰個位啊？我冇你咁叻啊！咁樣教會裏邊係咪大家相安無事就係事最好咧？可能大家係忍住對方都未定。其實敬拜，我覺得易嘅地方，只要你肯練習，譬如我嘅教琴，你肯練習2-3年，你一定會有進步，即係可以解決嘅。但係人嘅關係只有可能越積越複雜，唯有做好自己啦。咁我就做好敬拜者嘅心，我就俾心機練。或者我去一間教會冇咁多衝突嘅，我咪去專心去發揮我嘅恩賜所長啦。點不知你去到嗰間教會，第二間教會發覺同樣嘅事情發生嘅時候，跟住你就再去第3間教會啦。我發現呢，轉教會嘅好多都真係敬拜嗰啲好叻嘅人嘅。